歡迎嚟到金龍皇宮嘅新嘅一集啊！嗱，今日咧我哋就轉咗形式，轉咗模式，咁我哋就想做一個傾談嘅節目，咁所以咧我哋特登就請咗小飛上嚟。咁究竟點解你會特登上嚟嘅咧？今日我見有個空位坐埋嚟，冇咁啱嘅。係咯，咁點解打3個位嘅？就係知道你其實平時咧就有特別多問題，你都睇咗我之前。有問題，你好多問題。好多思緒想問師傅嘅，咁但係就咁啱，我哋其實平時咧都有傾開一啲問題，亦都咁啱上2個禮拜我哋講開點樣做一個正統嘅即係祭祖嘅儀式，點樣去即係睇我哋清明成個節日嘅。咁但係我想問一問師傅，咁平時啦真係最道教我哋點樣去做一個正統嘅清明嘅祭祖咧？嗱，其實咧有冇話一定係要清明定係重陽去拜咧？其實清明同重陽只不過係一個大家習慣咗嘅習俗日子嚟嘅啫。咁因為如果個個都係清明啊、重陽去拜咧，我相信啲山路都已經濕晒啦。應該，所以一般嚟講咧，我哋都會係揀清明嗰個月或者係重陽嗰個月，其實咧都係可以適宜去祭祖或者係拜先人嘅咁樣。咁一般嚟講咧，如果要拜咧，其實大家知唔知咧？除咗喺墓裏邊啦、墓園裏邊咧，每一個墓碑咧，除咗有先人嘅墓碑之外，理應係有個後土嘅墓碑嘅喎，你知唔知㗎？有留意到後土，有啲嘢有啲冇㗎嚇。正規做得好嗰啲咧會有後土嘅嚇，我係講緊土葬嗰啲係啦。咁有啲可能就唔知道啦，或者甚至乎宗教問題啦，就冇後土呢一個問題出現。其實後土咧係護住個先人嗰個位置嘅一個土地，我可以做土地咁樣計啦嚇，咁嘅一個位置嚟嘅，有後土呢樣嘢嘅咁樣樣。咁一般嚟講咧，我哋如果要拜先人嘅話，最簡單嘅啦，一定係先人喜歡嘅食物，例如佢生前中意食啲乜嘢啊，都會拜翻嗰一樣嘢去拜嘅。咁香呢啲就一定唔少得㗎啦，肯定。咁仲有紙錢啦，呢啲都係唔少得㗎啦。咁衣包咧係咪一定需要咧？視乎衣包裏邊係啲乜嘢啦。係啦，咁個格式應該係點樣嘅？嗱格式嘅話，可能你哋要知道啦。其實咧睇翻歷史裏邊咧，中國嘅近代咧係發生咗好多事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無論係拜神又好啦，或者係拜祖先都好啦，其實紙錢咧嘅傳承咧係有一段時間係斷咗嘅。係啦，我相信應該大概係可能係60年代至70年代嘅時候，中國發生一啲好大嘅驚天動地嘅事啦，咁樣。咁引申到咧，其實佢喺呢20年裏邊咧，佢紙錢咧嗰個運用咧，同埋佢嗰個制式咧係近乎斷層嘅。係啦，咁後來咧到係70年代、76年咁上下啦嚇，咁始終我哋南方人又好，或者北方人都好。咁都係比較係習慣咗咁多千年啦，都要拜神拜祖先嘅習俗，要燒紙嘅習俗。咁所以呢樣嘢咧，其實係一個需要嘅物品嚟嘅。咁後來就創作咗好多一啲唔同嘅啲千變萬化嘅紙錢啦，例如係多咗啲支票啦，好多銀行啦咁樣樣，係啦，甚至乎亦都多咗好多好新意嘅產品喎，例如啲電話啊，燒部 iPhone 俾佢咁樣。係啦，按摩機啦，呢啲咁樣樣，但係其實按摩機又唔知個電係插去邊度，個電話又唔知電信公司喺邊度，燒賣個發電廠嘅。多咗好多呢啲好得意嘅產品會出咗嚟，但係其實咧喺清朝流傳落嚟嘅時候，當然啦，清朝之前每一個朝代嘅變化，其實佢都冇斷過紙錢呢樣嘢，係唯有中國係發生件大事嘅時候近代啦嚇，先至斷層嘅啫。咁所以咧，其實清朝流落嚟嗰一個方程式咧，其實係用翻以前遠古係啦老祖宗嘅時候一路傳承落嚟嘅紙錢嘅制式嘅喎。原來無論燒俾先人又好、神佛都好，或者神明都好，或者我哋另一啲我哋無形界別都好，佢嘅紙錢原來一定要有金屬嘅成分喺度咧，先至可以流通。咁其實情況就得意啦，同我哋而家嘅金融體系一樣，我哋嘅錢一定有黃金去支持。係，即係大家做金融都知啦。
幾多價值嘅錢，就有幾多個黃金喺背後要推動佢啊嘛。如果唔係銀紙就會貶值啊嘛，即係好似某啲國家咁樣，可能成本面100萬咁樣嘅，咁就因為呢個原因啊嘛。咁其實咧，原來咧陰間又好，或者神嘅界別都好，佢哋都需要呢樣嘢㗎。咁所以咧，紙錢咧正常嚟講係需要有一個金屬嘅成分。咩金屬成分咧？我哋叫鉑啊。有啲地方咧會用石礦，有啲會用鋁礦。咁唔同嘅地方做唔同嘢咯。多數咧用嘅礦一定有金屬嘅成分。而你睇到嗰張紙錢咧，係中間金色或者銀色嗰一塊紙係黐上去嘅，係閃靈靈。係啊。咁你話唔係喎？而家見到嗰啲係印刷上去嘅喎，咁得唔得咧？我只係講一句，當時老祖宗冇呢樣嘢，唔會咁做。咁係咪唔得咧？道理上。咁真係所以呢個好重要啊，係啊，100萬一張嗰啲用唔到嘅喎。係啊，或者我哋可以會唔會係有空？我哋可以上我哋嘅網站睇翻真正嘅紙錢嘅類別，我哋可以做一個系列出嚟，擺喺我哋嘅網站上去介紹呢個紙錢係拜啲乜嘢嘅，呢個紙錢係拜啲乜嘢嘅，咁大家可以知道咯。原來以前嗰個制式係咁嘅，咁而家仲有冇喺度咧？呢個制式有，係啦。咁個制式喺邊度咧？台灣。咁點解台灣又冇事啊？因為當時天師跟咗阿蔣先生去咗台灣嘅時候咧，就將呢一套咧擺咗喺全台灣度咧，原封不動咁發展嘅，冇斷過層。咁即係話老祖宗嘅規矩，後來就喺呢一個日戰之後重光咗之後，就搬咗去台灣嗰度發展咯，就冇斷過層咯。咁所以係有嘅呢啲咁嘅制式。咁我都可以喺我哋嘅網站裏係影翻出嚟。係點樣嘅樣先可以行得到咧？咁樣咯。咁其實呢樣嘢就好重要。咁點解我話你拜先人裏邊呢包係好重要咧？睇下佢裏邊係啲咩？因為佢包住你咪要知佢裏邊有啲咩。係。啱啊。夾曬。曾經係啊，有燒到一半嘅時候會跌咗頂帽咯。曾經有家屬同我講過燒咗出嚟有報紙味。係有報紙味，先咪燒出嚟嘅味同我哋嘅紙錢味唔一樣㗎嘛？佢哋聞得出啊。有燒報紙味，所以唔使先公開嘅報㗎。我都唔啱睇㗎啦，如果係食報嘅。普通日報咪要。係啊，所以其實呢包咧第一啦，係本身包住裏邊咧唔知係乜嘢。如果你有相熟嘅啲紙錢店咧，最好就係我哋叫訂製客製，即係我係要呢幾樣紙㗎啦，你同我包晒落去咁樣樣，係啦，咁就會比較好啲咯。咁我知道咧，平時即係正式嘅一啲法事嘅儀式咧，咁我哋嘅嗰啲法師咧就會讀一啲疏文啦。咁但係其實我哋拜先人嘅時候有冇啲疏文我哋需要去讀啊？係有嘅，係有嘅。因為咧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雖然咧喺佢嗰個墓前咧去拜祭先人啦，咁係咪確保佢一定收到咧？原則上係收到嘅。不過咧，如果咧有疏文去行使，即係文件打咗印，打晒印，咁佢一啲叫公文上面嘅印咧，令佢係公文式咁行出嚟呢一份文件，佢直接連埋呢份簿一齊去拜，一齊去燒嘅話咧，我就好肯定。佢係100%會收到。咁如果唔喺墓前，喺其他地方可唔可以攞呢張疏文嚟行使咧？正常係唔可以嘅，因為有啲朋友仔問我，佢話或者一視訊啦，佢問我，我阿爺喺日戰嘅時候走咗噶咯喎，最慘就係唔知佢走咗去邊喎。係。因為日戰時候好多人亂，咁阿爸阿媽就落咗嚟香港咁樣樣，阿爺就留咗嗰邊，跟住音送全部，咁照道理應該係先入咗噶啦咁樣樣，咁佢哋就喺冇任何嘅無重之下，佢哋要拜，咁就我冇拍阿爺張相咯，我就揾個當天嘅地方放阿爺張相喺度，咁啊自己整個香爐插幾支香，阿爺收嘢啦咁樣，就喺屋企燒咯，咁得唔得咧？第一，你知佢靈魂喺邊度，係啦。第二，你亦都唔確保燒完之後究竟佢係咪真係佢嚟收，所以通常之下咧咁嘅情況咧，一係就立於棺材，一係就喺盂蘭節嘅時候落牌位請佢到，請佢聽經嘅時候嗰時燒嘢咁樣樣嘅。因為好興咧，可能佢哋製造咧，有啲係屋企人買2張阿爺嫲咁嘅相，跟住就擺啲飯，跟住炒蠟燭喺屋企咯。喺屋企。係啊。家壇咁樣一個，即係一個。除非你本身已經有個祖先位係請咗先人係一早到座咗啦，即係話你請咗法師做好咗一個位置喺屋企供奉嘅，我哋叫祖先位。祖先位係包括埋所有過咗你嘅先人啊嚇。咁你有個咁樣嘅位俾佢咧係可以嘅。係。但係如果冇嘅話咧，你只不過係
覺得啊，今日我係掛獎碼，我就喺個湊張相出嚟擺位咁樣樣，只要臨時位咁就拜啦，係唔得嘅。當自己拍師咁樣。係唔得嘅，因為佢根本都唔知道你叫佢。燒咗之後嗰個一個有形象嘅紙錢變成無形象嘅紙錢嘅時候，佢擺喺度嘅時候，佢都唔知嚟收，就接俾你攞咗㗎啦。係啊。咁師傅頭先你提及到就係後土嗰個問題。咁平時我哋拜祭嘅時候有冇話先後次序點樣拜咁要拜埋後土嘅。係，但係有其實即係先係拜咗前邊，再拜後土，拜後土先。係啊，要打招呼先，因為後土係嗰度，你係嗰啲形容詞啦。其實後土等於係嗰邊嗰個管理員。係啦，你通知個管理，即係你揾咗 skill， 係啦，打個招呼。咁我嚟探啊10號 A 單位嘅咁樣樣，跟住先至去揾嗰個人就比較好啲咯。如果佢唔放你知嘛，係啊。明白。咁清明呢個問題，我哋先到此為止先啦。咁我哋下一次再傾下其他問題咁樣嘅。唔該晒大家。